好，今日又要嚟啦，通姐，一開會俾3個生日真係好，上次嘅回應都唔錯，好就睇下今次嘅回應點樣。今次嘅回應應該都會好好噶啦。好，入去抽入去睇咩果實先。沙婆 ，Oh my god，薯片果實，哇垃圾，俗稱一句叫垃圾。冇錯，就係垃圾。好，點解係垃圾呢？就係因為旋轉嗰時唔會重做，所以就係垃圾之後都不如垃圾。好，跟住呢，就係去到一海會多咗啲咩果實呢？大家你估下，會唔會又係白果呢？但係如果係白果嘅話，最好就應該切切啦，因為切切嗰時有普攻。係啊，重偶佢重做咗，其實幾高攻下嘅。幾方面下嘅，打佢喺度打佢，跟住就要抽果實啦。好，攞把紅髮劍出嚟 ，Oh my god，切切果實啊！攞紅髮劍出嚟就抽切切果實，拜拜。